今日係5月啦，5月咧，我哋開展咗另一個嘅新嘅系列。我哋上一季咧，跟住預苦期咧，我哋開始呢一個當講耶穌基督成為我哋信仰生命嘅一個嘅核心，一個基石。今季咧，我哋會開展另一個新嘅系列。我哋上一年我哋已經開始啦，所以尼希米行動，一齊講尼希米行動係一個重建教會嘅行動。因為無論社會事件、移民潮、疫情，其實對於教會衝擊都好大。我哋都有唔少嘅人呢，可以話包括我哋領袖在內呢，有啲已經唔喺香港，有啲可能喺外地，有啲可能其他嘅地區等等下。唔緊要，因為人雖然變咗，但係教會始終如一。雖然人可以離開，但係耶穌係唔會離開。Amen，Amen。我有一日都會離開，唔好意思嚇，唔係話俾你聽我聽日就走啊！我知道自己有一日我都會離開，冇理由活到200歲嘅。我哋最長命嗰次而家先102歲啫，我冇理由叻過佢嘅啊！但係咧，我好感謝主，神嘅國度係永遠長存嘅，係咪？所以教會繼續嘅事工會繼續嘅延展，福音會繼續嘅延展。當我哋話要去建立教會，我哋要搞尼希米行動，我哋要重建，我哋要建立啦，我哋建立祭壇，我哋要建立神嘅子民，我哋要建立神嘅家園。而呢個建立係我哋一齊眾志成城去建立，所以我哋搞呢個嘅運動籌款，我好感動，因為睇見真係好多唔同種類弟兄姊妹一齊嘅參與啊，有啲老嘅，有啲嘅亂嘅啊，竟然話鄭牧師都話打乒乓波，真係〜失覺啊！啊，俾謝長者謝牧師，我問你識嘅咩？咁我識噶，好嘅啊！每一個人都有參與，一家人嚟噶嘛，郭生係咪啊？一家人係咪？我哋一家人嚟噶嘛，每一個都係一家人嚟噶嘛。既然係一家人，我哋都係有份。有陣時候咧，我哋都要打破我哋腦海裡面嗰啲家嘅觀念。就係我哋小家庭，但係上帝俾我哋一個大家庭，所以有老有嫩，有男有女。我啱啱先由隔離英文崇拜過嚟嘅時候，我其實都係唔係好預期係咁樣嘅，因為喺11-12年前，我從來冇估到一個崇拜裏面竟有唔同種類嘅人嘅。今日仲嚟咗啲印尼嘅添啊，唔同種類嘅人一齊去敬拜。你唔好嫌棄佢哋，佢哋都唔好嫌棄你哋。無論咩年紀咩背景，我哋都係一家人嘅。Amen，跟我一次係一家人嚟噶，呢個係好重要嘅概念。今季我哋一齊去思想，就係點樣去建造敬拜嘅祭壇。跟我一次敬拜嘅祭壇，教會嘅中心由敬拜開始，因為敬拜係我哋同神有關係，係同神有關係。若果我哋同神嘅關係係亂咗、錯咗、搞唔通咧，教會就搞唔起噶啦。教會嘅建立唔係由冷氣開始嘅，唔係由凳開始嘅，係由敬拜開始嘅。Amen？一個好嘅敬拜嘅教會就係一個強壯嘅教會，係由敬拜開始，同我哋同神嘅關係。所以我哋要建立一個合神心意嘅敬拜嘅祭壇。所以喺呢一個季度裏面咧，我哋一齊思想由舊約聖經一路追到去新約聖經，我哋睇下神喜歡嘅敬拜係一個乜嘢嘅敬拜，讓我哋去學習去明白與神嘅心係對翻齊。當我哋開始呢個系列嘅時候咧，我哋最先要睇嘅經文咧，就係睇到創世記。跟我嗰次係創世記，我哋睇人類最早期嘅一個嘅敬拜嘅情景。考下大家個神學問題先。上帝創造人類嘅時候，第一對夫婦叫咩名？亞當夏娃。好，第二條問題，亞當夏娃生咗啲仔女，其中講2-3個名俾我聽下。該隱、亞伯。該隱、亞伯，亞伯該隱，即係識兩個。咁咧，聖經又唔止淨係記載2個嘅仔嘅。
咁啊，後來仲有一個叫塞特啊，可能有啲人就未聽過嚇，佢係接替咗已故的亞伯嘅。咁你話咦，得3個啫咩？其實我相信就唔止嘅。不過聖經明載咧，就係有3個主要嘅。喺猶太人嘅傳統裏面咧，猶太人嘅傳統啊，喺聖經裏冇記載嘅。猶太人嘅傳統裏面咧，就話亞當有30個仔，30個女，未計該隱、亞伯同埋塞特啊！哇，生養眾多喎，真係啊！不過聖經就冇記載，呢個猶太人嘅傳統嚟嘅啫。我哋用翻聖經嚟睇啦，該隱、亞伯，當時塞特未出世。OK， 最主要就有2個嘅兄弟。據估呢2兄弟應該係亞當夏娃嘅生嘅最早嘅頭一胎同埋第2胎，即係大哥同埋二哥啦。OK， 今日我哋要睇該隱同埋亞伯，因為呢段經文咧，好明顯俾我哋睇見神喜悅嘅敬拜嘅最初嘅一個啟示嘅經文。當然你而家問我個問題啦，咦？我哋由出世長大能夠生兒育女都10幾歲嘅啦，最得閒到我阿爸都17歲先生到邊個啦咁。不過亞當咧有少少特別嘅，因為亞當一出現在人世咧，佢唔係 BB 出現嘅，佢造佢嘅時候咧已經係成人嚟噶啦，最得閒到一個青年人啦。一做出嚟嘅時候，可能已經相等於我哋一個能夠生兒育女嘅大人嚟噶啦。佢唔係 BB 咁樣出世嘅。所以佢創造嘅夏娃都係，而佢哋2個未犯罪、未食禁果之前咧，有榮光蔽體啊，好榮耀。所以佢哋咧雖然冇着到衫，都唔會覺得羞恥，好榮美嘅。但佢食咗禁果之後咧，突然之間失去咗神嘅榮光，突然之間覺得好羞愧。突然間點解我冇着衫咁？你點解咁樣睇自己啊？係啊，唔係啊，我食咗唔得啊！我點解咁醜怪㗎咁？佢食咗禁果之後咧，成個生態唔同咗，眼光唔同咗。無論如何，因為佢哋犯咗罪之後，大家都知道啦，佢哋就被逐出當時嘅伊甸園啦。係地上一個樂園。你試下喺中東抄下，暫時我都唔知擺咗邊度啦。有啲人嘗試翻去抄，唔知喺邊度。淨係見到話聖經記載咧，有好多條靚河啊。有4條好靚嘅河圍住啊！咁，咦，4條河係咪即係四川啊？咁你咪上去四川睇下係咪嗰度啦嚇咁好多人估計嗰個原本嘅位置喺邊度？唔好理佢先啦，暫時。總之咧就係亞當生咗2個仔嘅時候咧，基本上嗰2仔出世嘅時候咧，係已經係犯咗罪噶啦，已經係被逐出樂園噶啦。佢就被逐出咗樂園，已經唔係話即係一個完美嘅狀態。自從亞當犯咗罪，夏娃犯咗罪之後咧，佢哋就已經將罪帶到落去人世間。呢個罪帶到人世間，唔單止扭曲咗人本身嘅善美嘅人性，所以出世已經係個罪人，出世係帶住一個罪性，出世都會犯罪嘅傾向。呢個係一個遺憾同埋咒詛，代代相傳。你睇小朋友就知啊，細個出世，你冇教佢貪心，佢就自己識貪心；你冇教佢妒忌，佢自己識妒忌。邊個教噶？冇教啊，自己都咁樣啊！你冇教佢講大話，佢自己識作啲大話，自己識噶啦。所以原本最善良嘅一面已經失去咗啦。OK， 講翻到亞當生咗一個該隱同埋亞伯，你話佢哋裏面唔認識上帝咩？唔係，佢哋都認識。佢自己唔單止認識，亞當夏娃一定會話俾佢聽。不過呢個係神學問題，你自己翻去小組討論下。究竟佢逐出樂園之前犯罪嗰啲醜事有冇話俾啲仔女聽啊？呢個你自己諗下嚇。有陣時我前幾日我同我太太溝通傾偈啊。你估亞當夏娃有冇將佢哋犯罪嘅醜事話俾仔女聽咧？咁佢就話：嘿，男人應該唔講。佢咁講，男人應該唔講，因為男人要面子，應該唔講。女人要講，不説不吐不快，一定講咁。咁樣，你哋自己估。聖經冇記載，有冇將呢件醜事一出咗個樂園就即刻話俾仔女聽？當然呢件醜事一定係傳咗出去啦。如果唔會記載喺聖經咩？係嘛？一
一定係世世代代傳咗落去啦。無論如何，該隱亞伯喺出世嘅時候，佢哋未經歷過亞當夏娃喺樂園裏面嗰啲嘅生活，因為已經逐出咗樂園噶啦。好啦，出咗樂園之後咧，就發現頭先我所講啊，一個嘅人類最早期嘅一個敬拜嘅形態。嗱，喺該隱同亞伯呢件兩兄弟，邊個大係？邊個大先？啊，該隱好大隻啊，好健碩啊，孔武有力啊。該隱做邊行嘅？農耕啊，耕田種植，唔知種咩喎？聖經冇記載嚇。你種麥啊，種稻米啊，種菜啊，冇記載。總之就係農耕 ，OK 啦。即係唔係淨係摘生果啊？自己識種下嘢。亞伯做咩㗎？啊？唔知做咩？牧羊嚟做咩啊？有啲人咧就會聯想牧羊咪食咯，係嘛？我哋釋經嘅過程裏面發現咧，呢個未必係主因嚟嘅。點解咧？因為按照創世記第1章咧，上帝話地上面所有結出果子嗰啲，你哋都可以食，但係並冇記載食動物。直至到創世記第9章挪亞方舟嘅事件發現，當佢出方舟之後咧，上帝同挪亞講：地上面嗰啲嘅動物你都食得。所以有好多釋經學家認為咧，挪亞之前咧係食素嘅，挪亞之後先開始有食肉嘅呢個習慣。咦？咁牧羊嚟做咩啊？唔食㗎，一個問題啊！所以該隱佢牧羊嘅過程咧，嗰啲羊啊剩咧，主要嘅用途唔係食嘅，主要用途係用嚟獻祭。喺聖經裏面記載兩兄弟佢哋敬拜嗰個情景，呢個亦反映最早期人類敬拜嘅原始動力。有人嘅地方就有宗教。有啲人話：我哋唔會信咩嘅，特別我哋嘅祖國咧，領導嘅黨派咧，基本上面唔係好想提及啲鬼鬼神神啊宗教嘅嘢。不過民間咧就有好多唔同嘅形式嘅宗教嘅情景嘅出現嘅。有啲人拜呢樣，有啲人拜嗰樣，唔使教嘅，冇嘢俾佢拜咧，佢硬係覺得周身唔聚財嘅喎。整棵樹又整嚟拜，河又走嚟拜，烏蠅又走嚟拜，火又走嚟拜。佢硬係希望佢覺得種子背後有啲神明都要拜下嘅。原來人嘅原始嘅動力裏面呢一種敬拜嘅傾向係人先有喎，好得意喎。當然咧，師母就捉住我屋企養嗰隻龍貓，你知道屋企有隻龍貓，佢動作瞓覺咧成上好似祈禱嘅樣啊！哎呀，佢祈緊度係傻嘅，龍貓點祈禱啊？啊！動物我哋見唔到隻豬喺度拜神啊、裝香啊咁啊！唯有人咧係創造好多種類嘅敬拜嘅形態。原來人嘅原始動力喺裏面係會敬拜，不過敬拜唔一定係合神心意嘅敬拜。所以佢裏面嘅動力係原始動力係有，正如聖經所講，自從造天地以嚟，神嘅永能同神性係明明可知。係明明可知，因為神嘅事情原顯明喺人心裏。今日咧，我哋會先睇下最原始嘅個敬拜嘅形態，該隱同埋亞伯兩兄弟嘅敬拜，但係一個係神喜悅，一個係神唔喜悅嘅敬拜。我哋睇一睇呢段經文好嗎？創世記第4章第4至第5節，好唔好？我哋一齊讀好嗎？1、2、3。呢兩段經文咧就睇見當時最原始嘅一個敬拜形態，兩兄弟一齊獻
都去獻祭。一個咧係用佢嘅羊去獻祭，一個咧用地上嘅植物土產去獻祭。好啦，呢段經文咧記載係咩咧？第5節話，只是咧上帝咧看中，即係接納咗該人看不中，就話看不中，即係唔接納該人同埋佢嘅供物，卻係第4節咧佢係接納同埋看中咧係呢個嘅亞伯同埋佢嘅供物。嗱，兩兄弟，哇！阿媽咧要思想下呢個問題啊！大哥做完功課，細佬又做完功課啊！原來你嘅表現、你嘅説話咧，佢哋有反應嘅喎。你讚阿哥，細佬咧讚細佬，咁阿哥咧，哇！所以原來讚一個第二個會呷醋喎。啲人嘅罪性係咁樣啊！有比較咧，兩兄弟比較，兩姊妹比唔比較？你話兩姊妹比唔比較？比唔比啊？10比啦。兩兄妹比唔比較啊？就10比啦，係嘛？呢個係好正常嘅現象嚟嘅。因為人性裏面就會有嫉妒啊，人性裏面會有比較。好啦，兩兄弟獻祭，兩兄弟敬拜。該隱蒙神賜福，俾佢好多地上嘅土產；亞伯亦蒙神嘅賜福，讓佢能夠牧羊，都有好好嘅收成好多嘅好好嘅養大嗰啲嘅羊仔。好啦，喺獻祭嘅過程裏面咧，聖經冇記載得好仔細，冇記載係得好仔細。正如我哋今日獻祭咧，其實我哋都唔係好明白當時該隱亞伯佢哋一齊獻嘅時候，該隱同亞伯憑乜嘢判斷上帝接納咗佢咧？獻完祭之後接納咗佢咧？憑乜嘢見到啊？見唔到嘢嘅喎，係咪啊？咁好多嘅釋經家咧喺當背後咧喺度估計咧，當時會唔會佢哋見到啲現象？其中一個佢哋好似如果亞伯拉罕嘅時候咧，上帝接納咗亞伯拉罕嘅獻祭咧，亞伯拉罕見到有火經過，燃燒着佢嗰啲嘅獻祭，會唔會見到呢個情景咧？所以該隱亞伯會見到呢個情景咧，聖經冇好仔細記載，但無論如何咧，好明顯好似見到一啲嘢，上帝接納咗、悅納咗佢哋嘅亞伯嘅獻祭。好啦，呢段嘅經文咧，究竟上帝中意邊個咧？如果我哋用現代啲講法，究竟上帝 like 邊個咧？上帝 like 亞伯就唔 unlike 該隱其實真係唔係好舒服嘅所以弟兄姊妹咧，你俾人 like 好開心，unlike 唔係好開心都唔緊要。你 like 唔 like 都好啦，你 WhatsApp 咧，你唔好封咗人哋啊，封鎖人哋先一 block 咗人哋咧就超級唔 like 噶啦，絕交！你唔好睇小嗰個掣嗰撳係好 meaningful 嘅表達一個姿態係嘛？比較姿態。所以咧有陣時候咧，我哋都要學習下呢個表達。而呢個嘅該隱亞伯呢個嘅獻祭係咪因為一個係獻羊，一個獻素，所以有唔同嘅分別咧？按頭先個經文咧就並冇咁提及。可以睇翻頭先經文，經文咁講，佢耶和華看中亞伯和他的供物，先亞伯先，睇住嗰個人先和佢嘅供物。然之後第5節咧就話咧，耶和華咧係看不中該隱和他的供物，即係個人先嘅，個人嘅心態同埋個表現同埋獻祭個敬拜係行先嘅，唔係因為上帝中意食肉唔中意食肉，唔係。但係另外一個出現一個問題啦。好，我睇如果敬拜從心裏面開始，呢個係非常重要，唔係表面嘅行為，從心裏面開始。所以你翻嚟教會有冇人勉強你翻嚟噶？寶君冇啊，寶君住邊度噶？寶君天水圍啊，不過你都唔係最遠嗰個天水圍都冇遲到啊，寶雅苑就唔准遲到啦。明唔明？烏地道去翻嚟教會我哋馬灣嗰個9點鐘都翻到嚟教會啦。
有陣時候咧，呢個係個心嘅問題，你看唔看重嗰樣嘢？上帝睇人嘅心。好啦，呢段經文咧，我哋睇見最低限度有幾個嘅特別嘅地方值得我哋注意。第一，敬拜最重要係由個信心開始。跟我知係信心。如果我哋再分析呢段經文同埋綜合其他嘅經文咧，就可以睇多仔細少少。喺希伯來書11章第4節就有咁樣嘅教導。佢話亞伯因着信獻祭與神，比該隱嘅祭更美。嗱，換句話講，上帝看重亞伯嘅原因係因為信心。跟我知係信心，因為人非有信不能得神嘅喜悅。Amen，Amen。咁你憑乜嘢知道當時亞伯有信心呢？你而家問呢個問題啊？憑乜嘢知道佢當時有信心？信心嘅起始係由聆聽而嚟嘅，信道從聽道而嚟嘅，聽道從神嘅話語而嚟。所以換句話，信心最重要係建基於神嘅啟示、神嘅教導，由神嘅啟示、神嘅教導去回應，先至係有個信心回應神嘅話語。所以幾時上帝同亞伯講咗嘢咧？我哋唔知道，定係亞當已經將神嘅心意話咗俾亞伯，以至亞伯去回應神嘅心意。其實又係真嘅。當時啲人係唔食肉嘅話咧，羊唯一嘅目的就係用嚟獻祭。我哋中國人就好威嘅，中國人咧獻完祭之後咧，就食翻啲豬肉噶嘛。你有冇食過啊？我食過。誒，拜完神啦，食得啦咁樣啊。咁啊，我係最中意食嗰啲即係燒肉噶嘛，係嘛？郭生有冇食過啊？我哋中國人就好叻噶，拜完神都成隻大燒豬，燒完豬就開刀，每人一份，每一份，食翻佢噶嘛嚇。但係如果當時嘅亞伯應該冇呢個動作噶，所以佢嗰隻羊係完完全全就為咗係獻祭，為咗去獻祭。而且聖經記咗係頭生嘅一隻羊，純粹係為咗獻祭。呢個過程裏面咧，如果照翻啲經文嘅分析咧，係真真正正係回應緊神嘅教導同埋啟示做一個動作。如果冇神嘅啟示，冇神嘅教導咧，佢何來懂得會獻羊作為呢個祭咧？因為聖經話俾我哋聽咧，呢一個嘅動作係顯示亞伯裏面嘅信心。而呢個動作，如果喺睇聖經由舊約到新約聖經，係一個嘅啟示嘅一個嘅預表喺裏面。其實呢個預表就係遙遙咁樣去預表住被殺嘅羔羊。呢個喺出埃及記已經睇見呢個跡象，直至到今日我哋守聖餐就更加睇見呢個被殺嘅羔羊。換句話講，創世記最早記載嘅敬拜嘅情景已經出現呢個預表噶啦。佢咁叻嘅呢個亞伯，唔係佢叻，佢應該係受到啲嘅指示同埋教導。佢用信心去回應神叫我咁獻祭，我就咁獻祭。該隱，你個阿爸冇咁教咩？不過佢又唔理啊，佢照攞求其啲數啊，地上出產咁咪係個獻啦咁。係咪乜嘢都獻得嘅咧？係咪啊？咁你屋企我獻隻龍貓得唔得？獻隻烏龜得唔得？獻條魚得唔得？獻碟芹菜得唔得？所以有陣時候咧，呢個獻祭嘅過程裏面咧，亞伯應該係特別嘅啟示，或者係特別嘅教導。佢用信心去回應神嘅指示嚟作呢個相關嘅獻祭。亞伯因着信獻祭嘅過程裏面，彷彿係耶穌基督為世人捨命呢個情景喺創世記最早嘅呢段經文已經啟示咗出嚟啦。所以呢個被殺嘅羔羊嘅景象已經喺亞伯獻祭嘅情況裏面咧呈現咗出嚟。所以第一樣嘢我哋要知道，當我哋去敬拜主，最重要嘅係要對齊主嘅心。Amen。要摸得到主嘅心嘅敬拜，先至係真正嘅敬拜。Amen。要用神嘅啟示嘅敬拜去敬拜，佢點教導我哋敬拜，我哋就點樣去敬拜。Amen。呢個先係合神心意嘅敬拜。第二，
呢段經文繼續嘅教導我哋敬拜嘅本質係一種嘅崇敬，跟住好似係崇敬。有啲人咧翻嚟教會咧就唔係真係敬拜，好多人翻嚟教會咧係追女仔嘅，追女仔嗰啲係純品少少噶啦，嗰啲有啲翻嚟教會咧係嚟到選擇新抱嘅，邊個純品啲嚇？選擇新抱啊！咁事實上面嗱，我唔反對啲人咧係談戀愛嘅，如果唔係嘅話咧，就冇下一代噶啦。我亦好榮幸，我哋教會促成咗好多 pair 嘅。隔離咧，我上個禮拜返英文崇拜，阿 John 咧即係大隻 John 啊，有鬍鬚嗰個嚇，唔係我哋白色 John，好開心。哦，this church bless us，因為佢呢間教揾到佢老婆啊嘛。一個係印度裔，一個係南非。南非喺香港大家會面就返我哋神召會大埔堂，所以佢好感激我哋㗎。冇我哋神召會大埔堂，根本佢哋冇可能係認識對方㗎。我又冇收到傭嘅，好後悔。應該要收返啲傭啊，啲 matching 啊嘛，係嘛？啊，撮合啊嘛，咁啊。不過唔緊要，祝福到佢哋，我係好開心。非常開心。喺教會裏面，我哋翻嚟教會，當然呢啲係有少少副作用啦，揾到個未來嘅太太、未來老公。但我哋翻嚟教會係敬拜主，Amen。不過有啲人翻嚟教會咧，就會唔係帶咗個恭敬嘅心。喺亞伯同埋該隱嘅事情上面咧，我哋睇見有個好大懸殊嘅對比。該隱獻呢，我用廣東話講話叫 hea 獻，求其啊，好 hea，求其拿啲地上嘅出產，我都係咁樣就種咗啲嘢啊，獻啲嘢俾上帝啦咁。亞伯啊唔係，亞伯獻聖經點講啊？下一節啊，亞伯係獻咩啊？亞伯係將佢羊群中頭生嘅同埋羊嘅脂油獻上。喺古代咧，頭生係最寶貴，脂油係羊最寶貴。佢將最寶貴嘅獻上。簡單嚟講，佢唔係 hea 噶。而羊咧，一般嚟講，羊長大咧係又唔簡單。你唔同種菜，好快有收成，唔係咁簡單。一隻羊長大咧，一般嚟講，你冇6-7個月咧，你好難生頭生。要讓佢配種生下一個咧，通常啲羊咧，女仔得閒到咧，等佢1年咧，1歲大嘅羊，你先同佢配種生。佢生完之後咧，你又冇咁快又再生喎。哎呀，等佢休養下先啦咁。佢頭生嘅羊攞出嚟獻咧，其實係相當貴重，用咗好多嘅心機係去養去生，然之後攞去獻。而且啲羊咧係好寶貴。喺以前個年代咧，用咁多嘅心血去養，而且佢攞頭生嘅羊去獻祭，好明顯俾我哋睇見亞伯係將最好嘅獻過俾主。Amen。我哋係咪將最好嘅獻過俾主咧？神悅納嘅獻祭係最好嘅獻祭。神喜歡我哋將最好嘅獻過俾主。Amen。有啲人唔知道我侍奉主幾多年。其實真係，我唔怕話俾弟兄姊妹聽，我全時間侍奉主已經40年啦。我20歲頭嘅時候已經開始侍奉主。有啲人話：喂，嘥咗你喎，嘥我咩啊？侍奉主做咩嘥唔嘥啊？我係我個榮幸，Amen。我將最好嘅獻過俾主。我冇理由將最好獻俾撒旦噶嘛，係咪啊？梗係獻俾主噶啦，啱唔啱啊？最好嘅青春獻過俾主，最好嘅能力獻過俾主。以前我轉數都好快嘅，記憶都好強啊。而家人咧年紀大咗，轉數冇以前咁快，記憶冇以前咁強，我就好感恩。係啊，我年幼嘅時候背咗咁多經文，
而家開始背唔到咯啩？點背啊？背20次都唔記得啦。趁住我哋仲有最好嘅時光、最好嘅青春、最好嘅機會去侍奉主，Amen。將最好嘅獻過俾主，呢個就係阿伯嘅獻祭。有陣時我哋奉獻俾主都係噶，我哋一出糧嘅時候，將我哋1/10獻過俾主，係最好嘅嗰部分，係我哋投生嗰部分。有啲人就反轉方向喎，用剩有錢剩嘅時候先獻過俾主啦。呢啲就係該隱嘅棄獻啦。話俾各位聽，唔好跟該隱啊！特別嗰啲嘅月光一族，呢啲咩月光一族啊？即係月尾就清光咁解，冇晒錢咯，仲獻咩啊？咁哎呀，唔好意思啊，主冇晒啦，欠住先得唔得啊？咁有啲人咧仲得意，有啲好奇怪嘅招數嘅喎，佢會咧將啲錢咧就儲到年尾咧一筆過獻過俾主，利息都賺埋主嘅，係咪幾蠱惑咧？你真係當主係傻嘅，佢費事同你計咁多啦，係嘛？將最好嘅獻過俾主，上帝會賜福我哋嘅。你信唔信？信唔信？信唔信啊？Amen，話俾佢聽，將最好嘅獻過俾主。所以上帝好中意亞伯。第三，聖經俾我哋睇見咧，就係該隱嘅生命同埋亞伯嘅生命有個非常非常大嘅懸殊。正確嘅敬拜嘅結出嘅果子係愛，跟住我哋係愛。點解啊？因為神就是愛，Amen。因為神就是愛。哎，梗係啦，你睇下，光咁靚仔，我錫仔佢噶咁，靚仔先至錫嘅咩？靚女先至錫嘅咩？我哋好感謝天父上帝，我哋教會真係有好多唔同種類嘅人。呢個我越嚟越覺得係我哋生命嘅挑戰。特別我哋寶貝組嗰啲弟兄姊妹，係我哋生命好大嘅挑戰。爸爸媽媽錫仔女唔係因為佢靚仔，Amen，唔係因為佢靚女，係因為愛。當一個人去越近上帝，用上帝嘅眼光去望人嘅時候咧，所有人都好靚，哈利路亞，Amen。所有人都好靚啊！老實講，我真係以前咧唔係好慣咧啲膚色比我深嘅人，特別黑色、啡色。最初頭要適應嘅就係 Vicky 嘅膚色。咁啡嘅，我初頭話咁黑嘅。It is not black, it is brown。哦 ，OK，brown， OK。點知而家咧英文崇拜嗰啲有啲比阿 Vicky 仲黑嘅黑，真正黑。有啲唔係好慣嘅，慢慢調節下。原來我哋教會變成一個嘅多元、多文化、多語言嘅教會。我都唔知點解成為咗個國際嘅教會嘅主任牧師，都唔知幾時開始變咗。都唔緊要，我用神嘅眼光去望，神係愛世人，Amen，係愛每一個人。健康嘅神愛，有病嘅神都愛。能力強嘅神愛，能力冇咁強嘅神都愛，每一個都係寶貴嘅。我就係唔中意佢啊！點解？佢有啲咩得罪你啊？靚過我唔得，死罪也。靚過你都唔得，呢個更加唔得，叻過我，冇可能有人叻過我嘅，咁又唔得。特別嗰個靚仔上台嘅時候彈吉他彈得咁好聽，唔得，接受唔到。喺聖經裏面記載呢段經文係好值得我哋思想。該隱點解咁憎細佬咧？好值得思想。聖經咁記載係因為佢本身就係衰人咯。呢個衰人就係衰人咯。你獻啲咩祭，獻到咁 hea， 亦衰人加衰人咯。上帝接納咗亞伯嘅祭，佢咩反應啊？嬲多兩錢重，衰上加衰。
唔正確嘅敬拜，唔正確嘅生命結出嘅係壞嘅果子。我哋今日敬拜我哋嘅天父上帝，越敬拜應該越多愛，Amen。越敬拜應該越多嘅寬宏嘅心懷，越敬拜應該越識得點樣用神嘅眼光去睇世上每一個人。喺所以約翰一書第3章12節咁講，唔可以像該隱，因為佢屬於那惡者，殺咗佢嘅兄弟。點解殺佢啊？因為佢自己係衰人啦，自己行為係惡噶啦，而兄弟嘅行為是善的。哎呀，你知唔知好慘？我見到呢個結局真係好唔開心。好人被殺，壞人就張狂。呢個世界就咁樣喎。哇，咁會唔會將訓練我哋鬥惡咯？咁弱肉強食咯？咁不過神嘅心好清楚，教導我哋依然懂得去愛，只要祝福，不要咒詛。Amen。只要祝福，不要咒詛。該隱到頭來殺咗亞伯，佢呢個嘅係敬拜嘅生命本身係出現好大嘅問題，係一個錯誤嘅敬拜。所以各位親愛嘅弟兄姊妹，如果我哋發現我哋裏面嘅質，我哋裏面嘅生命出現一啲嘅問題，我哋要更多嚟到個神嘅面前調整我哋嘅心。若果我哋侍奉啦，翻嚟敬拜啦，我哋成日都唔抵得出邊台上面嗰啲人，又唔抵得嗰個人係侍奉咁熱心，又唔中意佢呢個侍奉嘅人咧咁被牧師讚，所以我都要小心啲啊！因為咧人始終有罪性啊，讚一個隔離嗰個會殺咗佢噶，好驚喎！你知唔知啊？好驚喎，係嘛？人有罪性啊嘛，人有罪性。教會都係在內，你話個個翻嚟教會嘅人都係存住純潔嘅心去敬拜主，淨係早期嘅創世紀嗰兩兄弟定係已經唔係啦。你唔好當我傻啊！睇多啲聖經啊，睇多啲聖經我哋睇見人性就係人性，所以我哋要調教我哋嘅生命，發現我哋從敬拜上帝裏面依然裏面懷着有嫉妒啊，有憤恨啊，有不安啊，有苦毒啊，你嘅敬拜 tune 得唔係好正，你可能係敬拜緊自己，你唔係敬拜緊上帝。你係一個以自我為中心嘅敬拜，神啊，你要賜福我，你唔賜福我，你就唔配做我嘅主咁。哇，你真係好惡喎！邊個係主啊？我哋要調教我哋嘅心，發現我哋裏面有任何嘅苦毒同不當嘅心態咧，已經唔係神喜悅嘅敬拜啦。如果發現有咁嘅現象，你更加喺神面前祈禱去悔改。呢一個該隱，神指出佢嘅錯誤，神冇悅納佢嘅獻祭。當神冇悅納佢獻祭嘅時候，佢就臉色反面，發怒啊！喺神面前發怒啊，嬲主啊！上帝就同佢講：你若果做得好，豈不蒙悅納麼？喺創世記話俾我哋聽。我哋可以想象，如果我哋回帶嘅時候，我就你啦，你偏心，上帝你偏心，係你唔啱，我哋指責上帝。原來你若做得好，豈不蒙悅納麼？佢裏面有驕傲，有偽善，流出係苦毒，係嫉恨，到頭來殺咗佢嘅細路。呢個係敬拜咩？你敬拜主點解會殺人嘅咧？敬拜主你點解會係嫉恨嘅咧？你根本唔係敬拜緊主。敬拜嘅生命係愛。Amen， Amen， 合神心意嘅敬拜。呢一季我哋會一齊去學習點樣用真正嘅合神心意與神對齊嘅態度，去將榮耀歸俾主，做一個真正嘅敬拜者。好，我哋一齊起立好嘛？請啊，謝曉光帶我哋唱翻第一首我首歌，我要敬拜你。我唱快少少，今次好嘛？
拜你，敬拜和仰慕你，我要敬拜你，將生命交給你，如今謙卑俯伏你面前，敬拜仰慕你。主，你配得尊貴，我永永遠遠只敬拜你。我向你舉手讚美，父親我真心愛你，深深地愛你。我向你高聲歡唱，唱出你奇妙榮耀，榮耀我君。一定要照住主嘅心意與主嘅心對齊嘅敬拜，係用信心、用順服嘅心去跟住主嘅教導去敬拜。我哋敬拜主係要將最好嘅獻過俾主，唔係將最差嘅次貨獻過俾主，因為主係配得我哋將最好嘅獻過俾佢。我哋敬拜主係應該越敬拜越似上帝。越敬拜越多從主領受呢份嘅愛，用神嘅眼光去睇世上每一個人。我哋越敬拜主，心裏面就越能夠享受喺主裏面嘅平安、喜樂、力量、盼望。各位親愛的弟兄姊妹，最後我哋舉起手嚟，你願意敬拜主嘅每一個，我哋都舉起手嚟去敬拜我哋天父上帝。我請個子希帶我哋唱首詩歌，我要敬拜你，敬拜和仰慕。要敬拜你，將生命交給你，如今謙卑俯伏你面前，敬拜仰慕你，崇高恩主配得尊貴，我永永遠遠只敬拜你。手讚你，父親我真心愛你，深深地愛你。我向你高聲歡唱，唱出你奇妙榮耀，榮耀我君王。主啊，你係我哋嘅主，你係我哋生命嘅主，你教導我哋點樣去敬拜你，教導我哋點樣將生命獻過俾你，教導我哋點樣去照住你嘅心意去敬拜你，教導我哋學識得真係成為一個真正嘅敬拜者，唔係 hea 咁敬拜，而係將最好嘅獻過俾你，最真誠嘅獻過俾你。最真嘅信心獻嘅俾你，主啊，教導我哋，賜福我哋，願我哋和我哋嘅家都永遠侍奉耶和華。又願主耶穌基督嘅恩惠、聖天父上帝嘅愛、聖靈嘅感動，繼續與我哋每一個同在，從今時直至到永永遠遠。阿們。好，我哋今日咧崇拜喺度結束啦。我鼓勵弟兄姊妹咧喺離開之前咧，揾一兩個弟兄姊妹為我哋祝福祈禱，
彼此嘅問安，彼此嘅帶有禱告嘅心去支持對方，我哋先至離開呢個禮堂，好唔好？祝福大家。